哇，好耐冇講歷史啦，我又翻嚟啦。對上一集咧已經係9個月之前啦。咁今集咧我哋繼續講楚國啦。咁其實咧講到楚國嘅歷史，有一個女人咧係一定咧唔可以唔提嘅。呢一個人咧就係夏姬啦。咁呢一段故事咧係有少少重口味嘅。啊，家長指引啊，家長指引啊。咁啊，話說咧喺春秋時期有一個女人叫做夏姬，佢傾國傾城，美艷動人，無數嘅男人甘願為佢獻身。根據左傳嘅記載，佢嘅存在甚至乎導致春秋戰國嘅時候，列國嘅關係咧出現裂痕，而呢啲裂痕咧最終改變埋歷史嘅進程。據聞，但凡見過佢嘅男人咧，都會被佢嘅容貌所折服，就連英雄蓋世嘅一代霸主楚莊王都差啲拜倒喺佢嘅石榴裙下。咁究竟夏姬係一個點樣嘅女人嚟嘅呢？咁啊，夏姬咧唔係姓夏嘅，佢係姓姬嘅。咁叫咩名咧就冇人知道啦。佢最初嘅時候咧係嫁咗俾成國嘅一位先生，叫做玉書，同呢一位先生咧生咗個仔叫做夏徵舒。咁但係冇幾耐之後咧，佢老公咧就死咗啦。而阿夏姬咧又靚又後生又風韻猶存，咁啊冇理由守生寡守一世嘅係嘛？咁漢代嘅史書咧講到夏姬呢個人咧相當之神秘，話佢咧係擁有返老還童之術嘅，話佢曾經係3次返老還童。咁當然啦，而家睇翻啊，簡直就無稽之談啦，係咪？另一方面，夏姬係改嫁啦當食生菜嘅，佢先後咧做過3個皇后、7位夫人。雖然容貌傾國傾城，但係咧講句唔好聽，其實係劏豬凳嚟嘅。嫁俾邊個邊個死？咁個男人究竟係點死呢？究竟係俾佢黑死呢？定係同佢夜夜笙歌縱欲而死呢？咁啊不得而知啦。咁相傳咧，夏姬同好多嘅男人咧都係有一段淫史嘅。咁我哋今集咧主要咧就去講呢一段淫史。有傳言話阿夏姬佢真正令到啲男人咧神不守舍嘅，可能咧唔淨止係因為佢嘅容貌，而係因為咧佢擁有一件咧非常之神秘嘅內衣。據聞呢件內衣咧好特別嘅，上面咧繡住2個圖案，一隻蝦同埋一朵梅花。呢件內衣咧史稱蝦梅內衣。咁呢件內衣咧唔單止個圖案特別啊，而且仲有更加神秘嘅地方，就係佢有味，而且唔係普通嘅味道，佢會滲透住一種咧酥蝦味，即係嗰啲 BB 嘅體香啊。據聞只要你聞過一次，咁你就一生都難忘噶啦。咁話說咧，當年嘅陳國嘅國君陳靈公有一次咧就去咗阿夏姬屋企坐低飲酒，咁啊唔覺意咧控咗喺夏姬嗰度，聞到佢身上面嘅呢一陣咧酥蝦味。咁啊陳靈公咧就覺得呢啲係乜嘢味道咧？實在太過好聞啊！咁啊夏姬咧就用佢對纖纖玉手偷偷地咁將佢嘅肚兜咧喺件衫入面咧掹咗出嚟啦，然後放咗喺台上面。阿陳靈公成個人咧嘔咗喺度，佢細都估唔到自己咧竟然會遇到咁刺激嘅畫面。呢件係阿夏姬咧微微一笑，佢話：哎呀大王，呢件呢係盧家嘅貼身聖物蝦梅內衣啊！盧家身上面冇乜嘢貴重嘅寶物，只係得呢一件內衣，希望可以俾大王留個紀念，用嚟報答大王你嘅賞識噶。咁阿陳靈公咧成個人咧好似石化咗咁，然後就手震震咁拎起呢一件內衣，放咗喺個鼻度索咗一索。下一秒，阿陳靈公個小宇宙咧就爆發啦，好大陣酥蝦味啊！我從來都未聞過咁好味嘅酥蝦味噶，救命啊！啲酥蝦嘅氣味就喺絲線之間，好似江河一樣匯集喺一齊，慢慢咁滲透入我嘅靈魂入面。呢啲係歷史嘅味道，係被歲月摧殘嘅味道啊！就好似被春風吹過嘅陳國，就如同夜雨淋灑嘅朱林。呢一股咁清潔嘅味道就喺我嘅鼻竇入面翻滾，我真係好想聞啊！真係好想聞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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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點解我聞到想流眼淚嘅？係喜極而泣啊！係命運啊！呢件內衣聞到人感動流淚，聞到人心曠神怡，果然係稀世奇珍啊！夏姬，寡人真係唔知點多謝你好，竟然願意將你最貴重嘅貼身衣物送俾寡人，寡人一定會好好咁珍藏嘅。哎呀，大王你中意咁就好啦，見到你中意，盧家心入面就安心啦。咁其實咧呢件事咧仲未完嘅，因為當時咧陳國仲有2個大臣，一個咧叫做孔陵，另一個咧叫做義行父，佢哋咧都係夏姬府上嘅常客嚟嘅。
咁有一日，阿陳靈公、孔父同埋義行父就喺朝廷入面議事。咁阿孔靈咧就突然間笑笑口咁問大王：大王最近氣色唔錯喎。陳靈公咧就好神秘咁笑咗一笑，然之後話：係啊，最近寡人得到一件寶物啊，哇，好好聞噶，聞到人心曠神怡啊！寡人忍唔住啊，日日都要將佢着喺身上面。我已經2個月啊冇沖過涼噶啦，就係想去 keep 住呢一陣味。嚟啊嚟啊，過嚟聞下，過嚟聞下。咁於是乎阿孔靈同埋阿義行父咧就控咗喺陳靈公嘅旮旯底嗰度咧一探究竟啦。點知一聞，點解陣除咁熟悉嘅？唔聞啊猶自可，一聞原來阿孔靈同埋阿義行父身上面都有一件咧阿夏姬送俾佢哋嘅蝦梅內衣，而且兩個咧都同阿陳靈公一樣。中意到咧愛不釋手，仲要着埋喺自己身上面，扑你一街真係。3個人咧原來係襟兄弟，仲有各自咧都得到夏姬施贈嘅蝦梅內衣。原來3個人咧都係夏姬嘅 fans，佢哋係同好嚟嘅。哇！大家好似惺惺相惜咁。忽然之間，3個男人咧就同時講咗句說話：要唔要一齊拎佢出嚟聞一聞啦？於是乎咧，3個人咧就開始咧互相去研究對方嗰件內衣啦，睇下邊一件嘅蘇蝦味咧更加濃烈。孔靈，你呢件除咗有濃烈嘅蘇蝦味之外，仲有少少八爪魚味添。係啊，大王，你呢件都唔錯，除咗有蘇蝦味之外，我仲聞到有陳年嘅鮑魚味。係啊係啊，好似仲有少少桂皮啊、陳皮啊，同埋八角嘅味道啊。於是乎呢幾條友咧，早上就上朝走去研究件內衣，晚黑咧就一齊去阿夏姬屋企嗰度學習咧點樣去整肚兜。國家大事咧再都冇人理啦。於是乎陳國有一個臣子咧叫做薛野，佢係睇唔過眼啦，咁就入宮咧去進諫陳靈公，指責阿陳靈公咧話佢貴為一國嘅國君，竟然同其他嘅臣子咧一齊宣淫，未能夠咧做百姓嘅榜樣，希望咧佢可以停止呢啲咁樣嘅荒淫嘅行為，去檢討下自己。咁啊，陳靈公咧就好嬲，將呢件事咧講咗俾孔靈同埋義行父聽，即係佢兩個同好聽啦。咁佢呢兩個老襟咧就慫恿阿陳靈公殺咗阿薛野。咁阿薛野咧真係俾阿陳靈公殺咗。哇！咁呢件事簡直係荒唐啦。所以佢哋嘅醜聞咧，馬上咧就傳遍成個陳國啦。陳國嘅百姓咧，甚至乎作詩去諷刺佢哋嘅醜行。如果大家有睇過咧《詩經·陳風·朱林》呢一首詩咧，就係去諷刺阿陳靈公噶啦。胡為乎朱林，從下南，緋色朱林從下南。駕我乘馬，說於朱野，乘我乘駒，朝食於朱。咩意思呢？即係話，哎呀，點解要去朱林嗰度啊？哦，原來去揾夏姬。啊，唔係啊，唔係啊，我唔係揾夏姬啊！哎呀，解釋即係掩飾啦，鬼唔知道你係揾夏姬咩？你睇下佢哋揸住架馬車喺朱林嘅郊野嗰度停低咗落嚟啊！你睇下佢哋騎住駿馬，一大清早就去朱林嗰度食早餐啊！嗱，《詩經》咧係講呢啲噶，大家知唔知啊？哇！呢單嘢真係唔係講笑，係千古醜聞。咁最後呢，仲有一件咧好荒唐嘅事。咁啊，話說咧有一日，阿陳靈公咧又同佢嗰兩位老襟咧去咗阿夏姬屋企嗰度飲酒。咁我哋先前咪提到啦，夏姬同佢嘅第一任嘅丈夫係生咗個仔，叫做夏貞書嘅，係咪？跟住飲下酒啦，阿陳靈公咧就指住阿夏姬嘅仔夏貞書，同阿孔靈講：哈，唔講啊猶自可，越睇啊越覺得佢個樣有啲似你噃。阿孔靈咧就話：邊係咧？係似你啊！阿義行父就話：亂講啊你哋，似我啊真啊！喺旁邊嘅夏貞書咧，聽到呢句說話之後，面都黑埋。去到第二日，佢就匿埋咗喺馬棚嗰度。當阿陳靈公咧再一次嚟阿夏姬呢度飲酒嘅時候，佢就一箭射死咗阿陳靈公啦。然後阿夏貞書咧就諗住取而代之，把持朝政啦。咁但係其實咧夏家嘅人喺陳國個朵係臭晒噶啦，因為阿夏姬咧係咩男人都啱嘅，所以啲人係點會服阿夏貞書啊？係咪？咁所以阿楚莊王咧就趁火打劫啦，話要出兵討伐夏家，罪名咧就係弒殺君主。咁啊，人人得而誅之。嗱，呢個係周皇室嘅傳統嚟噶。你幾憎佢，你都唔可以以下犯上，殺君主噶嘛。咁就為阿楚莊王咧創造咗一個咧出兵嘅理由啦。所以2-3下手勢，阿楚莊王咧就將陳國滅咗啦。咁其實阿楚莊王咧係好睇唔起阿陳靈公嘅，戇居仔，因為個女人搞到自己連個國家都冇埋。
迷上蝦梅內衣嘅撒戇嘅垃圾。阿楚莊王咧就心諗，我啊唔信咧有啲咩女子可以搞到啲男人咧神魂顛倒，我偏唔信邪，我要去睇下佢咩樣。就係咁咧，佢就見到阿夏姬啦，傾國傾城啦，我就要去會一會你，睇下你個樣有幾咁把炮。死咯，一見啊真係不得了啦，不得了啦！一見到阿夏姬，就即刻佢成個人咧就好似中咗降頭咁。哇，果然係一個絕色美人。哇，嗰陣蘇蝦味真係啊，聞過真係永遠都忘記唔到噶。我都想有一件啊！所以楚莊王咧就當場決定咧話要立阿夏姬為妾。咁究竟阿楚莊王有冇娶到夏姬呢？咁我哋就留翻下年再講啦。好啦，咁今集嘅時間咧就嚟到呢個差唔多啦。我係陳老師，得閒無事講下歷史，我哋下集再見。